今次我呢個題目係要整生日卡，係Usagi生日啊，唔係，其實係我侄女生日。因為網絡上邊冇乜嘢圖係我最滿意，於是我就參考住砌咗一個Usagi啦。啲字就喺網上邊揾一個字款，然之後揾拼豆模擬器拼咗個初稿，之後我自己再執，睇下出嚟個成果 O 唔 OK？拼下要去食飯啦，好彩有呢個拼豆暫停器。食完飯返嚟可以繼續拼啦，開封！
終於砌好啦，個圖有啲大，燙嗰陣需時很久，冇話燙得好完美，不過應該好靚啦。